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ada，今日同大家講下一個朗天峰嘅兩房單位。咁呢個單位就係403尺啦，咁樣就係兩房單位啦 ，open kitchen 啦，有浴室同埋露台嘅。我哋入去睇下。咁呢個就下飯廳啦，咁就擺咗張梳化喺度，咁就一個 open kitchen 嘅位啦。咁就雪櫃、洗衣機入晒牆身入邊嘅，同埋啲煮食爐具全部都係名牌嘅 Miele 嘅品牌嚟嘅。咁佢就打通咗個單位啦，就將佢變成一個咁樣設計嘅室內設計嘅模式嘅。咁呢度就係個浴室啦，企缸嘅。咁佢將間屋咧打通咗啲牆身咧，感覺上成間屋就好通透啦，同埋個空間感係特別強烈嘅。咁就成間屋都係好簡約、好靚咁樣。